Hello，大家好啊，芬芬姨啊，芬芬姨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款全長型嘅手鏈，就係呢一款啦。而芬芬姨就係選用咗 Rainbow Room 嘅啫喱型橡筋系列7隻顏色，咁另外個主色就用咗黑色。咁大家預備好你嘅彩虹橡筋圈啦、絲扣同埋編織器，我哋一齊開始啦。OK，let's go。先攞翻個編織器啦，咁首先就要留意個編織器嘅擺放模式，就係咁樣 V 字位嘅，紅色箭嘴向出，C 字位向出 ，V 字形擺放橡筋。首先我哋就要擺我哋嘅主色，我哋嘅主色就要擺喺左右兩邊。我哋今日嘅主色黑色，咁我哋就首先擺左右兩邊嘅橡筋向前延長方式，呢邊亦都係咁樣，只係擺一條嘅橡筋向前兩邊嘅黑色橡筋。我哋首先做咗呢兩行嘅橡筋先啦，咁到最尾呢個部分呢，我哋就要收翻埋呢個橡筋嘅模式，就係左邊拉向中心點，右邊拉向中心點，然後我哋翻去紅色箭嘴位置。咁我哋而家呢就可以擺放我哋嘅顏色橡筋啦。咁而我哋顏色橡筋擺放模式呢，就好似個箭嘴形嘅，就係左邊拉向中心咁樣嘅箭嘴形模式。第二格亦都係啦，左手邊拉向中心，右手邊拉向中心。我哋做埋其他部分啦。擺放完我哋11組顏色橡筋，跟住我哋又係翻去我哋箭嘴位置。今次我哋要擺中間嘅黑色橡筋啦，就係向前擺放模式，中間咁樣向前擺。全行都係擺黑色嘅橡筋。擺放完我哋黑色橡筋之後呢，我哋就喺最高呢一格嘅交叉點做翻我哋嘅 cap band， 攞翻我哋嘅主色橡筋啦。我哋用黑色擺喺尖鈎針上邊010，打個8字圖案，做翻我哋嘅 cap band， 就擺喺最高交叉點呢格位置啦。跟住我哋可以開始編織噶啦。我哋將個編織器調轉，C 字位向住自己。我哋首先編織嘅就係中間黑色嘅橡筋。我哋由 cap band 位置，我哋拉開 cap band， 揾我哋條黑色橡筋呢條，中間呢一條，打直向前編織方式嘅啫，就係水滴編織方法。我哋編織咗中間呢黑色嘅橡筋先。我哋編織完全行嘅黑色，我哋又翻嚟我哋開頭 cap band 位置。我哋今次就係編織 V 字形嘅圖案啦，亦都係顏色橡筋。我哋首先編織黑色啦，由 cap band 位置拉開 cap band。我哋首先拉我哋嘅左手邊嘅黑色橡筋，擺翻去原先位置啦。然後就右手邊，跟住就係到我哋嘅彩色橡筋啦。拉開黑色橡筋，揾我哋嘅黃色橡筋啦，擺翻喺我哋嘅左手邊、右手邊，到橙色啦。呢條就係編織晒我哋所有嘅顏色橡筋先。我哋編織埋其他部分啦。我哋編織晒所有顏色橡筋嚟我哋個 cap band 位置，而今次我哋要編織嘅呢，就係左右兩邊嘅主色橡筋，就係黑色橡筋。我哋由左手邊開始啊，拉開呢個，揾我哋條黑色橡筋，呢度拉開所有嘅顏色橡筋，攞最底嘅黑色橡筋。水滴編織方法，向前編織，右手邊亦都係一樣啦。我哋編織埋呢兩行呢，我哋呢一 part 1嘅手鏈呢已經係編織好噶啦。我哋編織埋兩邊嘅黑色橡筋，我哋已經全條手鏈呢編織好啦喎。咁跟住我哋可以借助我哋尖鈎針，我哋用尖鈎針咁樣穿起佢，拆佢出嚟啦。然後我哋到我哋右手邊，亦都係4條橡筋，用尖鈎針穿起佢。中間我哋係2條橡筋。我哋3組嘅橡筋呢，我哋用鈎針穿起晒之後呢，我哋就可以拆我條手鏈噶啦。跟住我哋就可以繼續我哋 part 2嘅部分啦。
我條手鏈呢就咁樣嘅，我哋拆咗條手鏈出嚟啦，我哋將 Part 1擺埋一邊，我哋攞翻我哋個編織器，調翻轉佢，做翻 V 字形咁樣擺放橡筋，紅色箭嘴向出。我哋今次就係做 Part 2，所以我哋開頭部分呢，我哋就要用我哋嘅主色喺中心點，紅色箭嘴中心點，先拉一條左邊，然後拉去右邊。我哋呢個呢，就係擺我哋個絲扣嘅位置嚟嘅。好，跟住我哋亦都係向前擺放橡筋啦，左右兩邊做翻個主色向前擺放橡筋模式先。我哋擺完我哋嘅主色顏色啦，咁而大家要留意嘅呢 Part 2擺晒全個編織器呢，嗰條手鏈呢或者會太長啦，咁而擺放幾多組呢，就要因應你哋需要嘅長度。如果以芬芬姨呢條為例，要加8條橡筋啫，呢度加咗8條橡筋就已經足夠啦。跟住我哋又翻返去紅色箭嘴位置，我哋就開始擺放我哋嘅顏色橡筋啦。我哋亦都係咁樣擺，好似一個箭嘴形擺放模式啦。而顏色配搭呢，就要需要視乎翻你哋條顏色嘅組合。咁芬芬姨呢度就照擺翻我哋呢個顏色。好啦，咁我哋擺埋其他顏色先啦。我哋擺完8組顏色啦，又係翻紅色箭嘴位置，就係擺我哋中間嘅黑色橡筋，我哋最後嘅一組橡筋啦。我哋擺晒之後呢，我哋可以調翻轉我哋嘅編織器，然後攞翻我哋 Part 1嘅手鏈，我哋亦都係同翻一方向加翻落去我哋3 part 嘅橡筋。白色呢一 part 喺左手邊啦，我哋亦都係擺翻左手邊呢格位置啦，然後慢慢褪翻針鈎針出嚟，跟住我哋擺咗右手邊先，亦都係擺最尾呢格位置。好，到中間黑色，咁我哋已經係將 Part 1擺咗落去 Part 2嘅部分。呢度呢，我哋已經擺好咗俾大家可以睇得清晰啦。跟住我哋就首先都係編織中間嘅黑色橡筋喎。我哋編織咗中間黑色嘅橡筋先，跟住我哋又翻嚟開頭呢格位置啦。我哋今次就係編織我哋嘅顏色橡筋啦，拉開黑色呢格位置，編織翻左右兩邊嘅顏色橡筋啦。好啦，咁跟住我哋又翻嚟開頭呢度呢，編織埋我哋左右兩邊嘅黑色橡筋啦。咁我哋全條手鏈呢，亦都已經編織好噶啦喎。我哋做埋其他部分啦，編織晒我哋所有橡筋，跟住我哋攞翻我哋個主色黑色橡筋喺交叉點呢格嘅中心位置套支勾心落去啦，慢慢拉我哋條黑色橡筋上嚟，穿翻嚟去啦。呢個就係擺我哋個絲扣嘅。我哋呢度套起晒所有橡筋之後呢，我哋全條手鏈呢就已經完成啦。攞翻個絲扣喺呢格位置，加翻個絲扣，另外呢一邊亦都係 cap band 位置。咁我哋呢條全長版呢已經完成啦。好啦，今日我哋呢一款手鏈呢已經同大家分享完啦，希望大家都喜歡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啦，拜拜。